嗨，又係我 Andy 翁啊！今日帶你嚟睇，唔係豪宅都有獨立大堂，可以俾你自己多一個私人空間，着下鞋啊，放下雨遮啊、大褸啊。而大家估下呢個物業有咩景觀呢？我 Andy 翁啊，今日帶你嚟睇一個坐喺度細細間，享受啲咁嘅海景，酒店都未必有啦。好啦，我哋睇返單位入邊啦，呢個係客廳嘅位置啦，而我哋正對有個廚房，仲要係梗廚明火。廚房後面仲有個擴展空間，跟住我哋睇一睇個洗手間啦，有窗嘅洗手間，然後跟住呢個係床位，床位亦都可以望住個海㗎。大家覺得靚唔靚啊？打俾我，盡做。微信我 Andy YUNG。Andy 翁，多謝你嘅支持，俾個 like 或者俾個讚啦。